Hello，Cici 啊，歡迎嚟到我屋企。呢隻就係我隻大貓咪，佢係英短藍白，跟住佢個名叫查查。呢隻係我嘅第二隻貓咪，佢係一隻女仔，跟住係三花彩妮。我自己本人都係好中意貓嘅，因為我有個朋友，佢當時唔知個貓媽咪已經有咗 BB 嘅，就生咗7隻貓仔，佢一個人救咗8條貓仔嘅性命。咁我都其實一直都有考慮想要養多一隻貓陪伴我大嗰隻貓查查嘅。所以我就聯繫咗佢，就領養咗呢隻妹妹啦。嚟到我哋屋企，佢都俾我哋帶咗好多歡樂咯。其實養貓以嚟都有遇到過比較棘手嘅問題，就係我隻大貓即係查查咧，佢喺1歲幾嘅時候有一次唔舒服，跟住帶咗睇醫生，醫生就話佢有先天性心臟肥大。咁當時其實都幾嚴重㗎，已經引起咗肺水腫。醫生都有同我直接咁講，佢可能只係剩返半年嘅壽命。佢喺屋企，佢晚黑會同我一齊瞓覺。我係成晚我根本瞓唔着，我隔1個鐘我就要起身觀察一下佢嘅究竟係咪仲喺度呼吸。因為我真係好驚佢喺某一個夜晚我瞓覺嘅時候，佢就離開咗我。而家好慶幸嘅就係咁，通過一段時間嘅治療，再去復查嘅時候，醫生話佢已經恢復到正常貓嘅一個心臟嘅水平。咁有啲人都話貓嘅性格同主人可能會好似咁，其實喺我屋企係唔係嘅咯。我嘅性格係比較即係依人一啲，但係我2隻貓就比較挨貓。我覺得做我嘅貓，只要佢開心同健康就得㗎，我唔會覺得需要改變佢哋任何嘅性格。除咗帶佢哋去睇醫生之外，係比較少帶佢哋出去玩嘅。有顧慮到其實個廣場會唔會友好，佢接唔接納我哋呢啲愛寵人士。咁啱咧，而家正佳廣場咧都喺度搞緊萌寵節啊，所以我就覺得我係咪可以借住呢個機會，就帶我屋企嘅小朋友一齊去到正佳嗰度玩一下，即係唔好成日喺屋企咁無聊，可以出到去睇下出邊嘅世界，等佢哋即係話有一啲唔同嘅經歷，同埋我哋同佢之間都可以覺得一啲美好嘅唔同嘅回憶咯。我爹哋媽咪而家已經退咗休喺屋企，2隻貓就等於係代替咗我嘅身份，陪伴我爹哋媽咪。當我爹哋媽咪出咗去旅行，可能去得比較耐嘅時候咧，2隻貓咪就等於好似代替咗爹哋媽咪嘅身份嚟陪伴我。我哋喺度陪伴隻貓，其實貓貓都係俾咗我哋好大嘅陪伴。人哋都有講過話，貓可能只不過係你人生中嘅一部分，但係你卻係你呢隻貓嘅全部。所以我哋一定要對佢哋有愛心、有責任心。只要養咗佢，就一定要對佢一生負責。